清邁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從來冇一個固定嘅面貌，佢可以俾你最頂級奢華嘅享受。哇，好靚啊！亦都可以用最平民嘅街頭小食去治愈你嘅胃。呢個簡直係清邁必食啊！佢有深山嘅寧靜，都有夜市嘅熱鬧。佢咁百變就係為咗令每一個嚟到嘅人都可以揾到自己最舒服嘅狀態。今集跟住我玩盡最後一日嘅上眠清邁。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啊！我依家咧就入住緊薇金坊附近一間超靚嘅住宿啊！薇金坊喺邊度？其實就喺清邁附近嘅一個小村落啊，咁大概個零兩個鐘車程啦。咁我哋琴日都係包車到嘅，咁係好多人近年新興中意去嘅熱門景點嚟噶。因為呢邊係山區啦，所以一律建議包車。如果由清邁出發，大概1個鐘；如果由我哋住宿出發咧，就大概半個鐘。由清邁市中心出發，人少少可以考慮共乘麵包車，咁 Klook 都有㗎。咁啊指定時間咧來回 pick up 翻你嘅，咁價錢平好多，100零蚊啫。可能你會問點解唔 call Grab 咧？但係其實山上面咧真係比較難 call 㗎。咁我建議大家就唔好搏啦。呢度周圍都係一啲好古舊嘅屋啊，好大。如果係 peak season 呢度成條街都係人嚟㗎，好逼㗎，行唔到㗎。佢哋有啲小餐廳喺度啦，2層嘅，咁啊上面自己住，下面就係餐廳咁樣。哇！有好多 local food 喺度。呢條村落嘅源頭都有好多泰北嘅傳統小食同埋一啲地道嘅料理啊，例如泰北香腸啊、巴蕉烤蛋啊，同埋一啲茶葉製嘅小食。哦，哇！好似好好食喎〜脆炸豬皮好好食，啲船麵會有。泰北嘅青辣椒都係靈魂嚟㗎，咁不妨買返去做手信啦。哇，好靚喎！咁成個村落環山而建啊，有陣時會隱藏啲 cafe 咧喺啲分岔路度㗎。冇有日文咁搞笑啊！呢度都幾 commercial 啦，開始。村入面嘅屋大多數都保留住古老嘅木質結構啊，係用柚木啊、硬木同埋一啲竹去起嘅，咁同周圍嘅環境係好 match 嘅。呢啲咁樣嘅特色嘅小 cafe。一嚟到其實都有少少失望，因為唔係旺季咧，佢哋就好多時整修啦，一係就完全唔開門啦，少咗好多嘢行啊。入邊咧有極少量嘅 Grab 啦，如果大家想上山上面最靚景嘅嗰間 cafe 咧，都可以 call 嘅。樹林嘅中間有個比較開揚啲嘅景色啊，可以睇到成個小村落喺下，好多人專程嚟打卡。出發之前我冇特登留意呢度嘅 season 啊，原來咧我哋嚟嘅時間咧唔係 peak season 啊，所以好多鋪頭都閂咗。原來 peak season 係11至12月期間啦，咁好多人咧特登會嚟過 Christmas 啊，咁成條村就逼滿晒人嘅，就係啲需求係永遠都唔夠，而呢一度咧就會趁我哋呢啲淡季嘅時候咧，就會起嘢啊、擴建啊。但係佢哋盡量都要保持翻呢度嘅屋嘅原貌咁樣嘅，咁都會有一種淳樸嘅感覺。驟眼看呢度的確係條普通嘅小村落，但係原來已經係1300米高㗎啦。錯落有致嘅藍立建築喺山谷之間，呢個真係一個最好嘅打卡位啊！呢一個咧係一個叫做 Royal Project Office 啊，佢入邊其實除咗一間 cafe 之外咧，仲係一個園區嚟，好靚嘅園區。入邊係種植一啲保護嘅植物嘅，過嚟啊！我開頭真係將呢個地方咧當係一間 cafe 啊咁樣去介紹啦。咁但係其實參觀完之後咧，發現呢個地方係好有意義。呢度有 cafe 啦，同埋咧有啲小鋪頭賣一啲呢一度產嘅植物嘅。我哋落去睇下。呢棟建築咧點解叫 Royal Project 咧？咁其實佢唔係一間普通嘅 cafe 嚟㗎。
佢係泰國九世王喺80年代自掏腰包成立嘅皇家計劃中心。咁以前美金礦嘅村民啦，只可以種植單一嘅發酵茶去勉強度日。咁但係自從成立咗呢間中心之後啦，就好似一間學習中心咁樣啊！佢帶入咗唔同嘅Arabica 嘅咖啡啦、香菇啦、高山嘅水果，教導啲村民咧點樣喺唔砍樹嘅前提底下發展經濟嘅，成功咁幫村民轉型。最勁嘅就係啱啱大家睇村落都見到啦，係轉型成為一個生態旅遊景點嘅，咁完美咁證明咗人類發展經濟同埋大自然嘅生態保育咧，其實係可以和平共存嘅。雖然美金礦村有好多自然嘅景觀啦，好多好有特色嘅 cafe 啊，咁但係我覺得唔應該將佢當咗個景點，而係佢真係好有歷史同埋經濟意義嘅。咁去到之後，我哋清邁西南面嘅超人氣餐廳，我哋嘅導遊阿 Ken 介紹嘅。之前介紹過好多誇張嘅 cafe， 但係咁誇張嘅 cafe 真係完全刷新我嘅眼界啊！咁呢度咧最壯觀嘅就係好似成個巨型熱帶雨林嘅魚池啊！有一成萬條色彩斑斕嘅錦鯉，咁大家就喺魚塘中間度食飯，呢個真係全新嘅體驗啊！啱啱我哋導遊阿 Ken 咧就介紹咗呢間餐廳，呢間餐廳咧可以話係清邁係非常之 hit 嘅餐廳嚟嘅，因為咧旺季嘅時候係一定要排隊，同埋係好難有位嘅。我哋啱啱買咗魚糧，試下先。好癲！成個魚塘啲魚都逼晒過嚟到呢度，咁好誇張。大家都食啲都幾過癮嘅，啲魚喺隔離。呢間餐廳嘅嘢食種類係非常多，咁最受歡迎嘅就係日本料理啦，咁又有泰菜啦，同埋西餐，咁所以中意食咩都一定會啱嘅。日本嘢都留翻日本先食啦，我都係嗌咗個三文魚啦，呢個簡單嘅湯飯。我呢個湯飯都係泰國經常會食到嘅嘢嚟。呢間餐廳20分鐘車程咧就返到市中心啦。咁啊去到清邁市中心咧都冇乜嘢可以做啊，唯一做嘅嘢就係 SPA。今次係我哋旅程當中第2間嘅 SPA。我今次揀咗呢間 SPA 店啦，即係麥卡。咁佢清邁呢度嘅非常之出名嘅連鎖嘅 SPA 店，你每一間嘅分店都係非常有特色嘅。咁我本身就 book 咗嗰邊嗰間咧，歐陸式啊，入邊有中間一個好藍色嘅水池，好靚嘅 SPA 店。但係嗰度咧，就因為我自己唔記得俾飛文，所以就冇咗位。咁到時臨急咧就改出嚟佢隔離呢一間啦，係一個古典大宅改裝而成嘅 SPA 店。咁我最中意呢一度嘅就係咧，一入去就會聞到一陣好令人放鬆嘅天然精油香氣，而且個服務態度啊，真係比得上日本啊！但係我覺得有個小問題嘅，就係入邊嘅房間咧個裝飾啊 decoration 方面咧，都係比我之前嗰間弱少少嘅。咁同埋個技師手勢咧，都係爭啲嘅喎。Frankie話好揼到好痛。不過咁靚嘅環境，人均400蚊嘅話，都真係抵嘅。第一集嘅清邁攻略有介紹唔同地方嘅特色嘅，咁我哋當時就住喺舊城區，又去咗黎曼區嗰邊 shopping 啊。咁依家就玩河畔區同夜市區啦。我哋今次入住河畔區嘅酒店啦，咁夜啲先開箱俾大家睇啦。同 Frankie 去食嘢，佢着到成個 no money 咁樣啊。咁喺河畔區嘅酒店附近，其實係有好多 fine dining 啊，但係最出名嘅一定係5星級酒店內嘅呢一間百年領事館改建嘅餐廳啊。我哋 book 咗呢間餐廳啊，好靚啊，有非常之出名嘅 fine dining。行入去嘅時候，已經好似去咗英國政府嘅秘密情報局咁樣。好嚟啊！覺得
喺香港食 fine dine 啊，咁最少咧都要我諗3-4千蚊落樓，咁但係喺呢一度食咧就真係平好多啦。呢餐飯我最中意嘅就係呢個南蟹龍湯啊，份量一個人有啲多㗎，咁2個人 share 啱啱好啦。少見啲顏色咁靚咁精緻嘅蟹湯，佢每一啖咧都有嗰種南蟹特有嘅清甜味啊，而且係完全冇腥味，加埋個油封番茄會有少少咁嘅酸甜去平衡翻嗰種濃郁嘅湯嘅感覺，濃而不膩嘅，好正。咁呢間餐廳主打高級牛扒，所以牛肉相關嘅菜式咧係必點嘅。咁佢個牛肉撻撻咧係幾清爽噶，比一般嘅係更加多調料啦。我覺得係食極都唔膩嘅。牛肉好香啊，即係酸酸甜甜，再加埋啲蛋香咁，加埋嗰啲泰式嗰啲醬料喺度，少少特別。佢唔係一般嘅個撻撻。煮菜之前，我哋一人都要揀一把靚刀啊！先嚟泰國當地好出名嘅頂級即人肉鋪 Sloan 嘅豬扒，咁所有嘅豬扒咧都係嚟自泰國在地嘅高品質嘅契約農場㗎，咁都係用全自然放養嘅方式，冇一般豬嘅腥草味。好唔好食啊？好食啊！好爽脆嗎？我覺得值得試啊！喺日本食和牛就食得多啦，但係清邁食和牛，大家試過未呢？呢一隻就係清邁嘅雅都和牛，係近年極具代表性嘅頂級泰國和牛品牌啊！佢係用咗純血嘅黑毛和牛，再加埋本地嘅母牛進行配種，個肉質就好緊實啦，同埋啲肉味濃啊，又有啲油花，越咬咧係會越香噶，簡直係必點啊！喺咁優質嘅5星酒店底下食 fine dine 都竟然係1000鬆啲嘅咋，咁但係我覺得咧呢度都有個小問題嘅，就係成間餐廳個滅蚊做得好差，我哋成餐飯係咁俾蚊咬，係好影響成個用餐體驗。咁喺餐廳行10分鐘啦，附近係有個好出名嘅夜市嘅，啲酒吧喎，呢度有少少酒吧。咁呢度咧係好好嘅，因為佢係有瓦遮頭啦，規劃得好完善啊，乾淨企理。好靚啊！呢啲手鏈，好得意啊！哎呀，啲花花喺度，好有 feel 啊！哦，有啲鋪頭嘅有賣衫咁樣 ，Anki 有賣衫啊！最震撼咧就係呢度咧有好多畫師，而每一個畫師嘅風格咧都好唔同噶。嘆為觀止呢度啲畫係，哇，木皮打火機好靚。我覺得啲卡高度靚啲咯。呢個夜市都幾長噶喎，佢係打橫，應該成條街係。可以喺度做 massage 啊，即刻。啲小袋袋款。幾實淨嘅。實正㗎，靚㗎。好靚喎，啲泳衣都好有 feel 啊！哇，好靚啊！呢度啲袋款都，即係雖然唔係名牌，但係靚嘢係唔分牌子嘅，幾得意啊！啲皮革做得幾靚，有啲拖鞋嗰啲咯，假嘅喎。哇！有海鮮餐廳，就係有好多 street food 嘅呢度，有條街係專係食 street food。夜市有好多呢一啲咁嘅 adventure 嘅東西可以報名喎，你敢唔敢玩啊 Frankie？ 呢隻 zip Zip line 喺呢度大家可以盡情殺價，我買咗50蚊2件衫。你呢晚入住嘅就係河畔區呢一間叫 Melody Rendezvous Hotel。呢間酒店喺旺季嘅時候個價錢真係得人驚，不過我哋淡季住咧800幾蚊就住到啦，真係好抵啊！咁個 location 仲好好㗎，距離我哋啱啱嘅夜市都係15分鐘腳程嘅啫。服務咧仲係好貼心噶，好中意呢度有種復古摩登啦，又有少少現代嘅風格融合埋一齊，兩者真係好夾啊！啊，我哋 check in 咗呢間酒店，一入到嚟左邊先，哇，超靚浴缸，成個浴室係超靚啊！同埋最 surprise 係佢竟然同我講咧，呢度係有 turn down service。淋浴都有，浴室都有2隻啊，有淋浴同埋浸浴。
好齊備嗰啲沐浴用品，可以浸浴啊，可以喺度好好地。即係我幾 surprise 呢個嘢飲位係好齊咯，啲嘢飲係。呢度係特別揀咗啲本地嘅草本飲品啦，你可以隨時沖俾自己飲噶。哇，連個風筒係 Dyson 嘅我都係。有啲小零食喺度啦，有啲茶包等等啦，基本嘢。雪櫃好似有嘢飲喎仲。都準備咗啲啤酒啊、可樂等等喎，牛奶都有喎，呢個好貼心啊！牛奶真係唔係個個有啊，全部嘢免費，特登打嚟 remind 我哋。間房已經有埋遮啦，如果雨季嘅朋友咧，其實都係可以方便。哇！呢度好舒服啊！哇！呢度係高級拖鞋嚟嘅，我係我着過最高級嘅酒店拖鞋啊！呢個真係，你睇下先，酒店房。點解會咁樣嘅？點解嘅 ？Frankie， 其實係我，其實係我話我哋係結婚相識週年紀念。哇！你準備㗎？哇！好 surprise 啊！呢個係10年啦，我哋相識咗10年啦，同呢條友。我啲水魚晒。哇！可以鴛鴦戲水喎，哇！真係有少浮誇。出邊係泳池景嚟嘅應該。哇！好貼心啊，一衰過。原來我哋今次係結婚週年，佢有特別 remark， 仲有啲手寫信啊。床尾對住電視，好似好舒服啊都。好舒服啊！舒服到完全唔想喐㗎。好好啊！呢度有毛巾就可以就咁喺度玩水。Poolside 嘅呢個係好靚啊，好舒服。佢中間呢一個池咧，其實係可以入去浸啊，係 Jacuzzi 嚟嘅，係幾得意。同大型度假村嘅唔同啊！呢間酒店嘅早餐啊，全部都係即叫即整，而且係任點啊！有 all day breakfast 啦，咁仲有甜品啊，都幾豐富。嘢飲啊，嘢食等等。水果超豐富，佢呢度啲水果係勁好食，都係比較輕食少少咯，我覺得係。食物主要食物啦，都係 menu 上面。你想輕食又得，好似 Frankie 咁食個大個好 heavy 嘅豬手飯都得。用餐區隔離覺得好有心思，佢就擺咗好多好古董嘅物件。以前啲人出 trip 係點嘅？會帶老婆張相嘅 Frankie， 你會唔會帶咁樣帶我張相？會啊！你點樣帶啊你？帶喺個心入邊。你個手機咪有咯？有啲小博物館可以睇下，好靚啊！啲嘢係古董嚟嘅，全部都。呢幾日住宿啊、飲食啊都行精緻路線，但係其實咧，清邁嘅地道嘢食都一樣咁正㗎。我哋依家即刻出發！我哋到咗啊！呢一間，呢一間好出名嘅豬肉麵店。我哋嗌咗呢個豬肉軟麵同埋豬粉腸，145蚊喎，超抵食。咁要一定喺度 order 咗嘢先嘅，之後去前面嗰度坐低啦，等嗌飛。其實琴日同前日都有人話我好似大妹，同埋我樣本身有少少，即係唔係太純正香港人樣啦。大家覺得似唔似啊？喺呢度一定要嗌咗嘢食先嘅，咁然後啱啱攞咗張飛仔，因為其實呢度個 turnover 都算係快，不過老細煮嘢食咧煮得係有少少慢嘅時間嘅。網上好多 comment 都話咧，你可能要等15至30分鐘都唔出奇噶。橋底一個麵檔咁樣嘅，但係個環境都 OK 嘅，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地踎街邊，好多 local 人都識㗎。嚟到呢度必點呢兩樣啊！一個就係火山豬肉瀑布麵，
上面鋪晒豬肉片啦、豬軟骨同埋啲豬肉丸啊，仲有呢個豬粉腸，簡直係我覺得成餐飯嘅靈魂。開頭我哋淨係點咗呢兩樣嘢咧，兩個人 share，因為都驚自己食唔晒。好彩我哋早咗少少到啫，依家出邊已經排晒長龍啦。Frankie 率先試，係點㗎？好食嘅，幾好食嘅。我唔驚喎，我食咗絲襪達啊嘛，有保留咗一部分嘅味道，係咪？呢度一定要點佢個獨門靈魂醬汁啊！呢個係佢哋特別調製嘅，穿完啲水之後咧，再加啲調味料喺度。不過呢度真係多烏蠅少少，一定要大煲先得。佢連埋啲炸蒜同埋啲菜咧一齊擺入口。都食到我哋咧係要再追加，即係加碗。我哋食完早餐啦，陣間2點幾仲有個下午茶啦，但係我哋都照再追。啲豬肉好爽啊，好好食啊！個湯係超濃郁，好畫面嘅，哇，好正！呢個簡直係清邁必食啊，清邁必食嘅名物。想下嗰個麵啊，好食啊！最吸引。媽唔記得夾一夾啲豬肉片俾大家睇晒，我想講呢啲豬肉片都好爽脆嘅，但係好好食㗎，全部都有少少似木薯粉嗰啲麵咁樣。已經趕住要食第二碗，因為我都驚 Frankie 個腸胃頂唔到咧。呢間咧我都係留到最後一日先決定帶唔帶佢嚟食嘅。但係好彩呢2日食咗絲襪達之後咧，個腸胃情況係完全係可以控制，我覺得可以放心試啲本地嘢食啦。去泰國旅行咧，唔試下啲 local 嘢，真係失去咗好大部分嘅樂趣。呢啲一定唔會喺酒店啊或者啲高級餐廳度食到。臨走之前啊，我哋參觀清邁一個非常之有代表性嘅導覽體驗啊！我哋而家到咗 InterContinental 啦，咁大家知唔知咧？原來咧，清邁同我哋最中意嘅歌手鄧麗君咧係有少少淵源嘅咧。咁啊，依家嘅 InterContinental 即係以前嘅美平酒店，做呢個網上預訂嘅導覽團啊，由專人帶住我哋遊覽鄧麗君小姐當年最中意住嘅酒店。好多人認識鄧麗君小姐係因為佢嘅甜蜜歌聲。但係好多人唔知嘅就係清邁其實係佢生命最後2年嘅避風港嚟㗎。酒店嘅16樓完整保留住1502呢一間皇家套房。一行入呢一個樓層就會聽到熟悉嘅旋律。咁呢度其實唔會好陰暗啊，咁反而咧好有溫暖嘅木質嘅感覺㗎。咁當年咧係亞洲紅透半邊天嘅佢，唯獨喺清邁呢個城市唔需要化妝。唔需要着靚衫就可以好似普通嘅女仔一樣喺河邊散步啦，喺夜市度食小食。佢唱咗大家耳熟能詳嘅小城故事，而清邁就係佢親自揀嘅嗰一個小城。佢1995年將生命永遠定格喺呢一度。對於愛佢嘅人嚟講，呢度亦都係懷緬佢嘅最佳地方。咁佢嘅房間啊，保存得非常之完好。大家參觀完之後咧，其實仲可以體驗一下鄧麗君小姐日常嘅時候喺呢度望住出面嘅城市景色、清邁嘅景色啊。咁同埋可以體驗一下呢度嘅下午茶。啲點心做得都好精緻啊！咁依家我哋身處嘅後面咧就叫塔佩門，其實係應該係清邁咧一定要嚟嘅地方嚟嘅。其實我哋第一日就應該要嚟啊。點解咧？因為其實入邊就係舊城區啦。我哋之前第一日咧就係住喺入邊嘅舊城區入邊嘅。以前咧呢一度圍住咧，的確係一個有皇宮啊，有好多宮殿啊，好多寺廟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咧入邊咧嘅建築咧，其實全部咧係唔可以高過4層樓㗎。會有少少似京都嗰種概念啊，係咪啊？啲建築係唔可以起得太高。因為以前係養鱷魚嘅地方啦，就覺得因為養到鱷魚啦，咁就可以抵擋進攻。咁但係點樣抵擋進攻咧？好明顯係唔得㗎，大家可以知睇呢個城牆都知啦。因為有一部分咧就係拆咗，有一部分咧就因為打仗嘅時候咧就爛咗㗎啦，已經。好多人咧就特登過嚟呢度影相，就係想影白鴿飛起嗰一下，但係
我就覺得有啲太恐怖啦，密集恐懼症。咁記得中意我哋片嘅朋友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再拍更加多關於泰國啦。如果有機會咧再嚟啊，因為清邁呢個地方真係好值得二訪嘅嚇。拜拜，走啦！你翻香港啦！哇！喺機場見到啲好恐怖嘅嘢啊，可以買翻去挑戰下大家。我買呢啲俾大家做手信，會唔會啲會員退訂啊？我覺得機場都有啲好東西賣，呢啲袋都幾靚。啲袋款唔錯喎，好多泰腸，我想帶翻香港咯。呢啲有山竹糖、榴蓮糖嗰啲喎，正喎，喺屋企可以自製劈泰。覺得呢個 OK 喎，小手信。呢個80克咋，香蕉糕。有啲紀念品都好高質，我自己覺得。木皮布仔，泰國手工製朱古力喎，呢個有啲吸引啊個樣，平價啲咯，我覺得都算幾平。我哋未入閘之前咧，出邊啲 souvenir shop 度遊咗好耐啦，又唔係好啱買嗰啲嘢。咁唔知入咗閘之後咧，原來入邊仲有 cafe 啦，有 massage 啦，仲有啲手信店啲嘢都幾靚嘅。mini 細細間，但係入邊買嘅嘢都幾多。呢個應該正喎，泰式船麵啊，呢個泰北咖喱麵嘅色波波，竟然呢度有喎。啲細細支做手信都啱嘅，我都有用呢一隻都幾好用噶，我自己覺得。啲蜂蜜呢度有好多，最誇張呢隻咧係入邊有一嚿蜂蜜膠喺度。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但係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